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ki 啊。今日我同大家講下5個小秘技解決化妝難題。成日咧有人問我，佢話點解我掹眉咧成日都掹唔到一啲好幼嘅雜毛咧？係咪我技術真係差到咁樣，連掹眉都掹唔到咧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係唔關技術事嘅，完全係關個睫毛鉗嘅問題。咁如果咧一個質量好嘅睫毛鉗咧，你會睇到佢嗰個鉗口咧係比較薄，而且係對得齊好多嘅，所以一啲好幼嘅雜毛佢係絕對可以掹得到。相反啦，如果一個質量冇咁好嘅睫毛鉗咧，你係睇到佢嗰個鉗口咧係比較厚身，同埋係冇咁對齊嘅，咁所以佢係真係夾唔到一啲好幼嘅雜毛。我唔小心打爛咗個粉餅喎，咁我係咪要買一個新嘅？呢個唔可以帶出街用啦，係唔需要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只要加適量嘅酒精落呢個粉餅度，然之後攞紙巾輕輕壓一壓佢，擺過夜咧，等個酒精揮發咗之後咧，個粉餅就會變翻原狀噶啦。咁呢個方法咧，除咗喺呢個粉餅之外咧，其餘粉狀嘅產品都啱用噶。我哋有時遇到皮膚突然之間好乾燥啦，又或者有甩皮嘅情況，咁但係我又要化妝喎，咁點樣可以急救呢一個問題呢？咁呢，我哋唔知點解屋企永遠都會有一啱呢啲俄羅納英膏喎，咁只要將呢個軟膏咧搽喺你乾燥嘅位置或者甩皮嘅地方，輕輕按摩，等佢吸收咗之後咧，我哋之後上粉底咧就會好貼㗎啦。我哋搽唇膏點樣可以避免唔搽出界啊？咁首先我哋搽唇膏之前咧，首先我哋先搽一個潤唇膏打咗個底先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個嘴如果好乾嘅話咧，我哋搽唇膏咧係好難搽，會棘住晒，好難搽到一個好靚嘅線條出嚟嘅。咁我哋完成咗打底呢個部分咧，我哋就可以攞一支唇線筆勾畫翻你心目中嘅嘴型。咁然之後咧，再用唇膏填翻滿裏邊，咁就可以啦。咁萬一我哋真係搽到出咗界，咁點算呢？咁唔使緊張嘅，我哋只要用一支棉花棒，染翻少少遮瑕膏或者粉底液咧，去修補翻出咗界嘅位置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大家有冇發現咧 eyeshadow 咧有時咧係溶得特別快，尤其是夏天咧，我哋嗰個眼影咧好容易咧就溶晒喺呢一個眼睫位度。咁咧，如果想避免呢個情況出現咧，我哋可以喺搽 eyeshadow 之前咧，先搽一個眼部專用嘅底霜，因為呢個底霜咧，除咗有令個 eyeshadow 咧更加 long lasting 之外咧，嗰個上色度咧都會更加顯著嘅。希望以上呢5個小秘技都可以幫到大家啦〜